星期二，我哋又嚟食嘢啦。今日我哋嚟呢個布羅加呢個海味天呢度食晏晝。哇！呢個山上插上呢個山上嚟啊！食嘢啦，幾靚啊！山上嘅 restaurant 冇人喎，你今日好多間都閂門啊！拜二唔好嚟布羅加好多海鮮樓係閂門㗎，我哋去到好多間都冇開啊！我呢個 restaurant 兩層㗎，你有兩層㗎。呢度椰樹啊，好多椰樹啊，呢啲香嘢啊，幾多香嘢。棵榴蓮樹啊，但係未有榴蓮。哇，好廣闊嘅地方啊！但係上山300米上嚟呢度，響石拿督嗰度上嚟要300米先上到嚟。佢呢度仲有賣呢啲椰子、芒果，哇，好多嘢，因為呢度好多椰樹啊，招牌。呢個永濤都嚟過啊，呢度食神都嚟過介紹。冇人得一圍台啊！即係得條。今日呢個發缽啦，蝦菇啊，金邦白斬雞，仲有呢個番薯苗，清蒸魚啊，有朵乜當擺到咁靚嘅。我哋今日嚟到龍溪個日生啊，日生呢個海鮮飯店食晏晝。佢隔離呢度煮菜嘅，你嗰度冇 aircon 嘅，呢間就有 aircon 咯呢度。日搭馬地方。龍溪嘅日生嘅menu話你幾多嘢食你知冇？你睇，哎呦花多眼亂啊，都唔知愛揀咩嘢，太多咗啊！太多嘅嘢，有時很麻哦，你睇，菜都幾十種啊！今日我哋食呢個鬼豆蛋、煎蛋，呢個豆腐羹，仲有嗰啲魚啊，仲有啲肉未嚟啊！等下先。呢係白甸魚啊！呢個野生嘅白甸啊！呢個係豬腳啊！呢個咩啊？德國豬手。嚟啦，我哋開飯啦！開飯咯！嚟，哇！美人照鏡啊！哇，好滿足啊，好飽啊！呢個魚睇清光啊！你講好老啊條魚。我哋嚟到呢度慈靈廟，呢度係訂嬌嘅慈靈廟。哇！呢度有啲冬菇啊，咁樣啊，你幾靚下咧？你咁樣嘅影相，幾靚下咧？你咁樣嘅廟，呢度燒寶嘅，我哋嚟影。哇，好多魚哦！哦，好多鯉魚哦！哇，好靚啊，好多鯉魚啊！我呢度有一個塔啊，一個亭仔幾靚嘅。你咁樣啫？哇，2條龍啊！呢度有影相哦。哎呀，真得。
我哋今日嚟詩歌嘅 Shopee 度啊，又嚟探親啊，你探親啊，探親啊，探親啊，coffee 啊 ，cappuccino， hot chocolate， black coffee。打聽孖掉吓？我隔樓梯我又上啊！啊，即係阿 Lee 喺度等阿興哥啊！鎖匙攞咗。送媽上樓梯呢度係水木街園問邊個認經嗰度嘅，第一次嚟啊！第一次嚟咁嘅地方，好靚喎！呢個係一個中國嘅集團起嘅，好似嗰啲係蛇喱嚟嘅，有得住啊呢度。有冇用架橋啊喂？哦 resort 啦，哦 resort 來啊，開廳嘅咯，哦係咯，你行咗游水池哦，行去撩台開廳咪啊？係喎哦，咁樣。呢度有一個游水池哦，俾啲雪咧嘅人。個 resort 嘅人游水啊，啲係狗水啊！哇，呢度係一個菜園嚟嘅呢度，全個菜園哦，冇咩菜啊，冇脫種咩菜都睇唔到。你下杯，你游水池啊，呢個係大人嘅，呢個係細路哥嘅，哇係咁樣嘅游水池，呢個細路哥，呢個大人嘅。都幾乾淨下咧，嚇！唔要噶啦，你哋自己父母顧咯，細路哥啲冇人掌噶啦，呢啲咁嘅 resort。嘛，係有師傅一幫你睇到。哇，生晒青苔啊！你睇起啲，搞喲青苔啊睇，喲夠力啊！resort 嘅 resort， 幾靚喎！茂源咁幾多咩餐咯？笨蛋葉啊！笨蛋葉，你睇幾多？咦？你喺邊度啊？呢度落好啲。係呢度落去就係噶啦，應該嚟呢度。黑羅呢？而家啲黑嘅魚嚟嘅。啊，煎堆葉幾靚。幾香啊！個笨蛋葉幾香啊！笨蛋葉咁樣啊，第一時間而開啊，啲家下嘅買會睇吧。冇咯，割開咯佢。我諗拿來幫晒啊！你呢度落去，再落去。你識動詞喎？啊！而家我點飲啦？你哋係會識動詞喎？好香啊！嗬，驅蟲啊，驅蚊啊。費冇錯嚟啊！大把你唔使呢個大把。你屋企未有咩興哥？我冇味嘅，我得人摘嘅，我攞嚟割啊嚇。叫你啲冇味嘅喎。冇味嘅咩？唔夠老啊！呢啲比較大棵。啲梗係嘅，缺少一樣。
可能。我屋企我只放響嗰個咩花樽有啦，煮陣時有味嘅。你holiday都冇人啊！你睇幾慘啊！你一落去就係咯。做咩佢唔用啲靚啲嘅魚啊？做咩影唔埋啲黑蒙蒙嘅魚嘅？全部黑黑嘅魚嘅。全部用埋啲咁黑嘅魚，睇都睇唔到，全部黑黑嘅。崩大碗啊！哇，幾多崩大碗啊！你哋種幾多呢啲崩大碗啊？呢啲做涼水飲好好飲噶。màu呢？màu好似唔聽咪用咧。開咗有菜接nhau咧個喺呢度入嚟都有嘢啊！有啲咁啊，唔撩啊！都冇人嘅，係咯，冇人嘅。咁樣食嘅嘢都係驚驚地嘅喎，咁樣食嘅嘢，嗬，應該嗬。新鮮啊！如果係咯，冇人嘅，啱啱嚟啦，你睇到都唔開胃啊啲嘢。我哋翻嚟問丁啦，我哋嘅金邦啊，我哋嘅金邦鄉下，幾多燜家食你睇啊？3包12蚊呢啲好食嘅燜家，好多燜家賣。你啲燜家幾多啊？好多啊！哇，好多餅哦！年餅啊，過年啊，年餅到啊！3罐50蚊，肉乾3包100，雞絲，哎呦！魚餅18蚊，呢度出名佢嘅水餃啊！啊，返嚟鄉下就食呢啲板麵、古早味啊，古早味嘅嘢啊！呢味咩？邊個咩？